而家再教你哋一次點樣去做初始化啦，去開部機嘅。咁首先咧，登入翻你哋嘅帳號啦，密碼係1234566，跟住揀翻個樓層啦。咁而家就係呢個 G 層，咁揀翻 G 層啦，撳下一步，跟住就揀翻你哋嘅路線啦，就開始任務。咁咧，佢先要做翻個定位嘅。咁我就而家就去到呢個開機嘅位置啦。咁就可以撳已到達。咁小心隻腳啦。係啦，咁佢有時就會轉一個圈嘅，有陣時就唔需要嘅。咁稍等佢一陣啦。咁你就會見到寫住定位成功嘅。咁你就可以揀翻你哋要做嘅任務啦，再開始就可以㗎啦。